尼克士甸第8局最後佢嘅最後一個壺。佢嘅隊友都暫時未掂呢個壺啊，係咪有少少大力呢？咦！但係而家就開始拆咯，佢嘅力量應該唔錯，但係好似有少少偏咗外面少少。好啦，未能夠坐正喺嗰個圓心中間嘅，咁啊，但係當中就輕輕將自己黃壺推入咗少少。好，咁睇下中國隊嘅隊長又點樣選擇去處理呢個壺啦。咁當然佢可以直接 draw 入去啦，或者一個輕輕 tap 走中間嘅黃壺。咁睇下佢選擇力度應該係一個比較輕嘅力度。而家局數，而家第8局比分係7-7，有後手嘅係徐曉明準備掉出佢嘅最後一個壺。徐曉明掉出佢嘅壺啦，隊友都喺度拆緊 hold 住個線路。好，繼續 hold，要溝多少少，可唔可以去到呢？冇問題，係停低喺中間嘅，紅壺係有1分，咁即係話比數係8-7，中國隊勝出嘅。咁啊，出線嘅機會就非常之大，睇下佢可唔可以輪空到入到前2名嘅位置。